今日嘅助詞係嚟，嚟第四聲調。佢可以用作動詞、介詞同埋助詞。我哋先睇一個例子。嚟啊，過嚟睇下。是誰？嚟啊！呢個嚟就係動詞。講話嘅人要叫對方嚟，再向佢嘅方向、佢嘅位置移動。呢個就係嚟嘅最基礎嘅意思。如果將佢轉為空間嚟睇咧，我哋唔關注佢嘅動作變化，要關注佢同佢嘅空間關係嘅變化，就會睇到佢向佢嘅方向移動，個距離越嚟越短。呢個向空間用法咧就係介詞嘅用法啦，就呢度過嚟，第二個嚟咧就係介詞。咁如果將佢延伸到其他嘅空間，比如講事物，呢一個事物向講話所處嗰個事物位置移動，或者一個狀態向講話所處位置移動，咁呢啲就係助詞嘅用法。我哋先睇一個例子。呢個 Model 911表面上係一個蘇跑，實際上佢係一個風筒嚟。呢度佢係一個風筒，係成立嘅。點解要加個嚟咧？因為你睇到佢表面上係一個蘇跑，睇唔出嚟。如果睇出嚟，佢可以直接講佢係一個風筒。所以呢個嚟咧就表示佢之前係一個風筒，但係而家改裝成一個蘇跑，你睇唔出嚟，但係實際上佢仲係一個蘇跑。呢個嚟咧就幫人哋理解佢實際上係風筒嚟嘅。咁呢個就係用於事物嘅。我哋再睇一睇其他例子。由而家開始，我哋就係1分鐘嘅朋友。呢個係事實嚟嘅，你追唔翻嘅。呢個係事實，可以咁講。呢個係事實嚟，亦都可以咁講。呢個係事實嚟嘅，咁都可以咁講。呢個嘅就係增強咗判斷嘅意思。我哋再睇睇其他用法。佢係邊個管事太監嘅手下嚟㗎？等我話俾佢嘅頭頭聽，叫佢責罰佢。唔好啊！呢個太監傻傻地㗎，佢以為我同你真係太監嚟㗎。呢度佢係邊個管事太監嘅手下嚟㗎？呢個嚟㗎咧就係嚟嘅亞，可以完全講邊個嚟嘅，唔要亞都冇問題。加咗個亞咧，語氣會柔和啲。佢可以用於疑問句，又可以用於陳述句。我同你真係太監嚟㗎，呢個係嚟㗎嘅用法。佢依然係同嗰個嚟嘅用法一致，就表示對方係嘅事物、身份或者職務呢啲嘅用法。跟住我哋睇睇狀態嘅用法。呢次我好俾你，條友啞鳩嚟，個棍響邊？你自己問。呢度條友啞鳩嚟，即係話嗰個人啞咗，講唔到嘢。鳩係語氣詞，嚟就係意思嗰個人響之前都已經冇講嘢啞嘅，到而家都冇講。咁所以咧，棍響邊你自己問。呢個就係用於描述狀態持續到而家嘅。呢個就係嚟嘅用法。由呢個如果將呢個用法用於祈使句咧，就會引出另一個用法。我哋睇一個例子。哎呀，菲你喺度啦，你過去幫我解釋啦。你定啲嚟，我喺度傍住你，但係你一定要自己過去同佢講，如果唔係唔得真誠啊。你定啲嚟，即係你鎮定啲。
就係要求對方改變進入呢個狀態。咁呢個嚟咧就轉變為一個祈使指令嘅語氣啦。呢個就係用於祈使嘅用法。跟住我哋睇睇佢係，如果佢將佢用喺時間係點用嘅。入咗學校2個月，一啲頭緒都冇，話俾我知你做過啲乜嘢嚟？呢度你做過啲乜嘢嚟？咁呢個嚟就將呢個事件就意思係問嘅過去，你做啲乜嘢？就將呢個事件就放響講話時間嘅前面，就佢嘅用法，就相當於一個過去時嘅用法。根據呢篇論文咧，就係就指事件發生喺講話嘅時間之前。當然佢會分析得更加詳細，我哋唔需要了解咁詳細，簡單理解就得啦。即你可以將呢個嚟用過去或者頭先睇到就係通嘅。你過去做過啲乜嘢？你頭先做過啲乜嘢？咁係相通嘅，就係呢個就係表示用於過去嘅時態。我哋睇到一個例子，打邊爐嚟啊？打邊爐嚟啊？呢個問沙 Sir 頭先係咪打邊爐？所以呢個嚟咧就係用於表示呢個係過去時啦，即係你頭先係唔係打邊爐，跟住再嚟我呢度。咁呢個打邊爐呢個時間咧就發生喺佢撞到個禿頭嗰個時間講話時間前面，所以佢呢個打邊爐嚟啊，呢個嚟代表咗呢個句子係過去發生嘅，或者講過去完成嘅過去完成時態。呢個就係喺時間方面嘅應用。我哋做一個總結，佢有3個用法，一個咧就係放喺名詞或者判斷句後邊咧，就表現事物，比如講佢係一個風筒嚟，或者身份佢係差人嚟，或者狀態條啞鳩嚟。咁嘅價都可以放後邊嘅，就唔影響佢嘅意思，就係加強咗判斷或者加強咗語氣啫。第二個咧就狀態引申出嚟，就變咗可以用表示命令，用於祈使句，譬如講定啲嚟。咁如果將呢個空間轉為時間，將個關注事件嘅先後時間咧，咁佢就可以用於動詞或者事件後邊表示過去嘅時態。譬如講你做過啲乜嘢嚟，相當於你過去做過啲乜嘢嚟。譬如講打邊爐嚟啊，呢個相當於你頭先打邊爐嚟啊。譬如講你頭先打邊爐啊，咁呢個就係嚟嘅作為助詞嘅用法。